去。慢得滯啊！哦，啲狗喺度吠陌生人。你呢個等於呢個咇咇聲，有冇行錯路啊？好似冇喎，啱。Thank you。Musical guide 應該冇錯。我記得我頭先嚟嘅時候行過呢度嘅。又上嘅噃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係郵差叔叔派信要派呢度，你幾撚大鑊啊？嗰部車就冇咩。嗰部單車仲要阿公嗰部單車鐵車嚟嘅，唔知夠唔夠波嘅。唔緊要啊，而家回程可以。俾少少奶水，唔好碌落啲青苔度。哇！屌你咁啊，30度傾斜。仲有啊！哇！我唔撚得，翁 Sir。你上，我睇上啦。我睇翁 Sir 頭。好似上樓梯咯喎。左定右啊？直落去啊？左啊。係咪直去啊？左啊。上樓梯。我冇記錯嘅話。係咧。開始要抬車啊！呢度唞唞先。